9 853 Just for fun 91853，我係 Sky， 我係 Florence。今日我哋要講嘅 topic 就係 TVB 劇集。好嘢，又係童年回憶啊！但係我哋首先就係要講一啲令到人哋好火滾嘅 TVB 劇集。你有冇睇過有一套戲？有一套劇咧係TVB 2008年嘅台慶劇，叫做《珠光寶氣》。有睇過。哇！嗰套咁嘅劇，我覺得成套劇都係錯嘅。咁個陣容咧係好強大嘅喎，即係有蔡少芬啊、陳豪啊、黎姿啊、林保怡啊、邵美琪啊、李思琪啊，即係個個都勁嘅喎。咁嗰陣時未拍就話講一個豪門嘅故事，講到尾拍咗出嚟，最後呢套劇就係個阿媽想自己生個女，生雞變鳳凰，就係想嫁有錢人。完全唔 make sense。咁佢三個女都好爭氣嘅。但係會唔會現實中你三個都會嫁到豪門呢？即係好啦，我當你三個都嫁到豪門啦。最唔 make sense 嘅一樣嘢就係阿小美同阿二美都同樣地嫁俾一對父子喎。係。超級唔 make sense 喎！呢樣嘢係。我覺得如果真係豪門嘅話，係絕對唔會發生呢啲事，因為豪門最要面㗎嘛。係啊，佢有乜可能？喂，你傳出去幾難聽啊！兩父子娶咗兩姊妹喎。即係嗱，我未講演技先算。點解我話成套劇都係錯咧？首先主題曲已經錯㗎啦！嗱，關淑怡唱咧係冇問題嘅，但係嗰首歌咧，即係佢要搞到好有氣勢啊咁啦。跟住，但係咧，其實出嚟嘅效果咧，就係咧曲有曲去唱，詞有詞去，嗰兩樣嘢完全 mix 唔埋。跟住中間有一段關淑怡咧，仲好似 rap 咁，誰曾在玩人哋整過你瘋狂，曲咧同個詞係完全係好似去咗第二個，即係完全係第二首。但我反而覺得嗰個詞寫得幾好喎。個詞係寫得幾好，其實個曲都幾好，但係問題嗰兩件事係 match 咯。呢啲都係小問題。呢啲都係小問題。咁着重講得電視劇，咁梗係講套劇本身啦。佢係三姊妹，嗰啲演技，我真係睇到我都有啲一頭霧水。我想講，我覺得如果真係要評價三姊妹嘅演技咧，我應該黎姿會排到最後咯。直情係負分啊！佢直情係負分啊！好戲留喺壓軸。嗱，首先咧，大妹咧就係阿邵美琪，中規中矩咯。中規中矩，但係咧佢中規中矩到咧係好似讀台詞嘅。佢咩都係，佢同邊個講嘢都好似冇乜表情啊！佢好似讀啲表情就係媽，你點解可以咁㗎？媽，你點解可以咁㗎？你開心啦，二妹係咁，我又係咁。你係見到兩離婚啊，你先至會開心嘅係咪啊？佢同佢兩個妹都係二美啊，你唔可以咁㗎，即係佢永遠都係好目無表情咁讀出嚟。佢係表情冇乜，但係佢台詞有感情嘅。應該咁樣講，佢面無表情咁好，講啲好有情感嘅，好激動嘅台詞。係啦，即係佢尤其是你三姊妹咪成日嘈交嘅，你唔睇樣，你齋聽聲，你會覺得佢好激動。即係你試下。唔睇個樣齋聽聲，又好似係嗱，咁我都仲幫佢揾到個理由嘅，可能佢想符合翻個主題曲嘅水準咧，台詞口台詞去，面目表情去，好我都算啦。三妹就係蔡少芬嗱，我本人咧其實咧係好幾中意蔡少芬嘅，甚至我覺得佢做戲幾好嘅。但係喺嗰套劇入邊咧，我覺得咧佢完全係需要去睇精神科醫生。佢不停喺度發癲，佢好敏感，佢成日都會有啲台詞就係：依家即係我唔該你啊，你唔好啊，跟住不停喺度鬧人啊！你知唔知何之南啊，真係害死我哋啊！你唔好好開心啊！你擦鞋使唔使擦到咁盡啊？你究竟想點啊？你係咪想搞到個雞毛鴨血你先安樂啊？你有冇腦㗎？點解你會咁做嘅啫？咁咯，你收聲！呢度唔關你事啊！你啊，爛啊！佢乜嘢都係咁樣，佢完全係神經超級敏感同緊張。如果講佢邵美琪係過分冇表情嘅話，佢就係蔡少芬咧，直頭已經係過分激動啦。係，佢哋兩個可以 mix。事後訪問佢有講過話，拍呢套劇嘅時候，因為佢嗰陣時感冒，佢都繼續拍到中間咧，佢因為好多鬧交嗰啲，依家即係啊，你明唔明啊嗰啲咁咧，跟住佢搞到佢有血泡啊，跟住冇咗聲，即刻要入院休息幾日，即係做聲大手術咯。唔怪之得佢後面聲都沙沙心，咁都正常嘅。上尾日日都嘈交，係我都聲沙啦。跟
跟住咧，陳豪嗰個角色咧，即係阿何哲南咧，完全係一個恐怖情人嚟嘅，就死咬住阿二尾唔放嘅啫。即係佢啲劇情其實好唔 make sense 㗎，我真係講。好啦，最經典嗰個一定係黎姿。嗱，戴翻頭盔先。拍呢套劇嘅時候咧，阿黎姿咧個細路咧就出咗車禍。咁可能佢屋企有事，佢狀態唔係咁好。同埋佢好似拍呢出戲嘅時候已經決定咗，呢出戲就係佢最後一套啦。最後一套戲係啦。咁但係如果你收尾嘅話，做人係咪應該要好頭好尾？哇！佢啲演技，佢就係會碌大隻眼。然後就會最討厭就係佢叫各個角色嘅名嘅時候，碌大隻眼，然後佢就會小美啊！唔係啊，我啱啱模仿佢嘅表情嘅，佢成日都長期都係即係啱啱到底，跟住就唔係，然後佢就係小好似就會想喊，好慘。跟住佢就小美啊，跟住見到阿媽就哇，跟住見到小美其實大家姐啊，最憎就係佢叫佢阿陳豪 Terence 啊 Terence 啊，家姐啊，三妹啊，小美啊，同埋咧，佢成套劇度咧，好似咧全世界咧都係壞人，佢係最好，我係聖母咁咧。但係好多事其實都係因佢而起噶咯。我唔知係佢角色問題定係佢演技問題。成套戲好黑人憎佢。小美啊，點解你可以咁㗎？成日都問人哋點解可以咁，咁點解你會咁啊？我幾想問翻佢。點解你要咁做啊？嚇？點解啊？點解一啲都唔內疚嘅？點解一啲悔意都冇嘅？點解你咁樣都唔信我嘅啫？點解啊？點解你哋都要呃我？成套劇做得最好嗰個係邊個？係一個臨時演員。嗱，個劇情咪講到咧，李思琪後期係有老人痴呆㗎嘛。咁咧就講阿黎姿就帶住阿李思琪去買衫。咁咧阿李思琪咧就試緊衫嘅時候咧，佢突然瀨尿，控制唔到。咁跟住咧。咁佢阿黎姿就一直喺度媽開門啊，媽開門啊！咁李思琪就覺得好醜，咁佢就想即係抹乾淨先開門。李思琪話我冇事啊，我冇事。佢甚至叫埋個職員去開門，就搞到佢阿媽好醜，好尷尬之餘，個臨時演員係演得最好。點解咧？佢講一個對白真係好正，佢話：哇，你唔係賴咗啊？你唔係賴咗啊嘛？叫咗你哋唔好入嚟㗎啦！個表情係好真心㗎，嗰個臨時演員應該要攞嗰年視后咯，你知唔知啊？我心都簡直係 MVP 啊！唉，總之嗰套劇簡直係 TVB 咁多年嘅台慶劇最差嘅一套。嗱，但係先至聲明，因為我已經好多年冇睇 TVB，應該係喺我即係過往睇嘅 TVB 台慶劇入邊最差嘅一套咯。但係仲有另外一套咧，我都睇到好拗爆頭嘅，即係我唔知咧嗰陣時咧係咪因為 TVB 咧知道佘詩曼咧即將唔續約啊，定係點啊？我唔知點解會擁佢去拍呢套驚世巨作啊！花家姐劇情咧唔 make sense 都算啦，即係其實通常咧你演一啲比較殘缺或者一啲可能智障人士咧係會加分嘅。即係阿旺啊，或者肥貓啊，我哋一下子都諗到。即係呢啲或者流金歲月入邊嘅胡杏兒啊，即係嗰啲又即係你通常咧，你只要唔係演得特別差，人哋都會覺得哇好同情，同埋會特別出彩嘅。係啊，會 catch 到人心嘅。佘詩曼會肯嗰下咧，我已經好佩服佢嘅勇氣嘅，即可能想做女版阿旺咧。係啦，咁但係我又唔覺得佢演得唔好，但係唔知點解你只會好想笑嘅啫。其實如果你要講佢誇張嘅話，我覺得郭晉安演嘅阿旺仲誇張過佢啦。即係我講緊嗰個程度啊。其實阿旺講嘢都係會有啲嗰個嘴，跟住又係會變晒聲咁樣。但係我覺得應該係個劇情問題咯。佘詩曼演技係冇問題嘅。我覺得最惡頂咧係咧，佢成日都會唱一首歌咧，陣陣笑聲輕鬆依靠我個聲得怎麼陣陣笑聲飄送樹林，帶領歡欣心裏送。點解你模仿得咁似？真㗎，真係唔簡單。真係唔簡單啊！咁真係唔簡單，真係唔簡單啊！真係唔簡單啊！你可
好叻啊！多謝。即係我成日咧都會喺度諗咧，如果花家姐講粗口，應該都幾好聽，幾好笑喎。你食咩啊？唔食啊！唔食咪我咯，屌你！真係唔簡單啊你！你冇嚟嘢啊！我想講咧，我都奉勸咧 TVB 咧，真係唔好再拍《愛回家》啦。嗱，我明嘅，處境劇或者啲 sitcom 咧，你唔會求佢有幾好睇或者乜嘢，佢係輕鬆為主嘅。但係我覺得佢已經拍到係天馬行空㗎啦，即係無啦啦咧又講咧原來唔知邊個咧係特務嚟嘅，即係又嗰個又係間諜嚟嘅，跟住又唔知點解香港會落雪嘅。係我明白嘅，你 sitcom 每日半個鐘，你有啲咩要求啊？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就係、其實你拍緊呢啲嘢嘅時候，我覺得你係侮辱緊觀眾嘅智商咯。關於愛回家咧，我就有啲嘢想講。即係咧，我覺得咧，你啱啱講話唔 make sense 嘅嗰個位，呢個當然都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佢最大問題就係咧，佢故事咧，佢因為拍咗太多集，前後嘅人設已經係唔一樣啦。係啊，呢個先係最唔 make sense 嘅，即係譬如話阿洪尚善以前單親媽媽，跟住自己獨自湊個仔嘅，跟住又講到佢點樣錫個仔啊，好愛佢咁樣。咁但係咧，佢會到後面咧，個仔就好似得翻嚟咁樣嘅，係啊，完全冇母子情可言嘅，即係你就會覺得好離奇。你點解你個人會變到咁？冇前因後果，冇前因後果就係、個編劇諗到咩就寫咩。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咧，咁因為本身咧喺TVB 咁，可能有啲人唔續約啊、被炒啊，又或者可能各種原因啦，咁可能入下就下咧，跟住咧佢喺出劇咧就好似突然間就消失咗，突然間又翻嚟。特別係阿洪家三姊妹個紅衫魚，唔係係啦，跟住我話唔見就唔見咗咯喎，即係你就會覺得，同埋佢植入式得太過分。你話佢啲廣告係啊，植入式得太過分啦！即係我知你身為一個電視台要賺錢，但係你唔係植入到咁咯。即係我哋細個睇嘅 sitcom 真情到咩不打自己人，同事三分親呢幾套咧，喂佢都係好多集。但係佢會有一個佢個 storyline 會好啊，即係我會有一個追看性。可能而家個世道唔同咗，可能佢就係要輕輕鬆鬆，唔需要有連貫性或者乜嘢。咁但係唔會離譜到會有 UFO 嚟接你啩？既然你寫到冇嘢寫，你不如重新諗個新嘅，譬如話以前《皆大歡喜》其實都係一個好經典嘅。咁佢咪就係古代版講到冇嘢講。咪拍個現代版咯，即係我就會覺得你嚟個古代版嘅《愛回家》。咁佢依家咪加咗啲新嘅演員，咁好正常嘅，有啲新角色、新演員要不停換新血啊嘛。咁但係嗰個新角色又好唔討喜。嗰個新角色咧就係港姐出身嘅，咁佢就俾人推入去啦，被 TVB 力捧啦。咁咧咁你知 TVB 捧人係好落足力㗎嘛？係啊，咁就掟洗腦式㗎嘛。咁啊掟新人入呢啲處境劇，其實都係常見嘅一啲嘅最快嘅方法。係啦，佢哋咧。直頭為佢度身訂造咗一個全新嘅角色，咁嗰個角色咧係後面咧係住咗入去洪家嘅，佢就係租客嘅身份入去住嘅。但係你有冇見過個租客係唔使俾錢嘅，唔使交租嘅，仲要咧佢哋仲要出錢俾個租客去讀書喎，而且咧佢就長久地住咗落去咯，即係真係當係佢自己屋企咁樣。可能佢哋當養狗咧。問題係咁。佢哋連開佢哋咪成日都要開啲咩家庭會議？佢咧直頭坐喺 C 位喎，你有冇見過一隻狗坐喺 C 位？我企。佢哋咪隔成千集，唔知隔幾百集就會換一換片頭，會換主題曲噶嘛。跟住最新嗰個咧就係咧，佢哋成班人最後有一個心形咁樣心啦。跟住咧嗰個租客咧，直頭係企咗喺個心形嘅 C 位咯。好 TVB 啊！跟住啲人咪喺度鬧爆咯。其實我覺得咧，你如果你想推一個新人唔緊要，但係你唔好咁夾硬推。你越係咁樣用力咧，其實咧會令到觀眾更加反感。係啊，好彩我已經放棄咗 TVB 好多年嘅啫。咁我都放棄咗好多年嘅。因為我覺得真係而家唔係要你幾大製作啊。佢已經好耐冇點認真拍劇啦。係啊，你見佢依家都成日買啲大陸劇嚟播。係啊，我決定我而家要轉頭去睇翻亞視嘅《我和僵屍有個約會》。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follow 我哋 IG 同埋 Flash 啦。我哋下集再見，
拜拜。拜拜。據聞好似話係，其實蔡少芬最後嘅角色係會死嘅，即係仲有好多唔同嘅嘢嘅，好似話因為呢啲劇情即係驚俾家庭觀眾投訴咧，佢哋有再修改到，所以可能搞到個劇本都唔知點乜。唔係個劇本本身由頭都彎㗎啦。係咁啊係，根本個初衷就係有問題。